為咗藥廠繼續賺大錢，佢冇咩利益原因去醫好你嘅。你只要係成為一個長期嘅慢性病人，不停咁樣食佢嘅藥，撳住嗰啲病徵嘅話，佢咪繼續賺大錢咯。好，歡迎大家收睇今集耀威冇戴頭盔啊！今集真係好勁啊！再次揾到阿 Eric 啊，黃振宇，Hello Eric，歡迎你嚇！大家睇到嘅 headline 啦，係同投資冇關嘅。我知上一集咧都好多啲 controversy 啊，見到啲留言。But anyway，佢係話 I don't care，啲人點講冇所謂，由得你係咪？呢個世界言論自由。今集咧好特別，我唔係想訪問佢講樓，我想訪問佢講健康，一個非常非常有自己嘅 idea 主見嘅人，佢哋對健康有好深入嘅研究，唔係佢自己突然間醒翻，佢覺得哦佢應該咁做，佢睇好多好多書，好多啲網頁，做咗好多研究，跟住佢自己去咁樣 follow 翻佢自己嘅諗法。我第一個問題就係、佢好似7年冇沖過涼，我冇講錯。我都唔知幾多年啦，可能多過7年。我以為我已經好勁啦，呢個唔係，我記得你上一次同我講係7年，原來唔止7年。OK， 我都唔知。好，請你解釋。啊！但係我講真，我同佢見咗幾次咧，你完全唔會聞到佢臭啊或者點啊，導演都知啦，你完全冇呢個感覺。OK， 你解釋下。其實好簡單啫，你點解越沖涼越覺得好似身體乾燥，跟住越覺得好多汗，好多各種體味出嚟咧？就係講得唔好聽咧，就係你將身體上自然嗰一層嘅保護膜，將佢夾硬剝走咗。咁身體嘅自然反應就係話：哇！我要快脆補翻我失去咗嗰一層保護膜，於是就搏命去分泌於是就各種各樣嘅油脂就高速咁樣嘅增生導致你嘅嗰個新陳代謝咧係油脂分泌或者體味各方面就加速咁樣係流失緊嘅。咁於是就成為一個惡性循環啦。你見佢身體不停咁樣搞好油喎，咁再沖多次。即係你覺得係用 cream 或唔係即係用shower gel 或者係番梘，令到你身體，因為你係啦，你係將用嗰啲清潔嘅嘢，你覺得好似化學物品洗嗰一下你覺得好爽，係，但係你身體覺得唔爽嘅，因為佢話喂，點解少咗嗰層油嘅？因為身體從來係要有一層嘅保護喺度嘅，咁冇咗之後咁惡性循環啦。你又覺得咦又啱洗完，點解又成身油？咪搽啲 cream 咪得咯。係啦，咁呢個係點解要搽咧？唔需要搽噶嘛，你身體會分泌噶嘛。咁你咪再去沖咯。於是就競爭啦。你身體不停咁樣分泌出嚟，你又不停咁樣洗走佢，咁樣越搞越壞。咁呢個只係破壞咗呢個自然循環嘅嗰個平衡嘅第一步。第二步咧就係你洗嗰個劑乜嘢番梘又好，嗰啲潤滑劑又好，乜嘢都好咧，係有好多化合物嘅。就算係入口嗰啲嘅化合物，都有好多係不利健康。你唔入口嗰啲，肯定係更多唔知幾多倍添。入口嗰啲，譬如話好多糖好多防腐劑嗰啲咁嘅，已經係證明咗係對身體冇害嘅。咁唔入口嗰啲監管會更加稀疏嘅，所以咁對身體有害嘅嘢咧更加多。同埋你係熱嘅水之下，呢啲嘢滲透入身體嘅嗰個速度嗰個廣度會更加大，對身體嘅嗰個衝擊即係如果有壞嘅嘢成分喺入邊咧，亦都係最大。因為佢會熱嘅嘢容易吸收，入咗血入咗身體內部。你係睇到咩文章令到你咁樣嘅？其實唔係，其實係唔需要咩文章。呢個其實係好自然嘅一個點解我哋需要搞呢個嘢咧？係咪其實過去40-50年，因為大企業為咗賣番梘、賣洗頭水、洗咗我哋腦而出現嘅咧？OK， 咁其實係如果冇咁多人睇住雜誌、睇住電視，就唔會有呢個咁龐大嘅產業出現，亦都唔會養成咗現代人有一個咁嘅一個即係其實好唔自然嘅習慣。Okay. 你係直情連水都唔會沖嘅？
我需要咪去沖咯，即係為咗洗乾淨某一啲污糟嘢，我咪就你會沖，即係會沖涼，但係唔用嘢，即係唔用番梘，即係沖涼都唔需要沖涼嘅。你會抹身，譬如有汗。如果有需要就去抹咯。OK。平時唔需要抹嘅，因為其實咧，你身體上嗰啲嘢會好自然會平衡咗嘅。脂肪會平衡，汗咧，你如果係平時着咗件衫，你除衫嗰陣時，如果有好多汗咁，咪抹走下咯。Okay. 基本上冇乜嘢嘅。佢連牙膏都自己做嘅，係咪啊？冇錯。點解出邊買有咩問題？因為氟係對身體有害嘅。已經有好多呢啲研究出現咗，只係我唔係企業，我咪食咗佢喎，吐出嚟嘅喎。咁如果你日日入口幾次嘅話，咁你食得幾少啊？日積累月，咁咪一樣都係對身體有害咯。咁其實好簡單，你刷牙主要嘅目的咧，其實係將個牙垢唔好等佢累積，一累積咧，佢就會導致牙周病㗎啦。所以刷牙係啱嘅做法，但係咧唔需要你如果覺得係夠膽嘅，你可以用鹽水去刷牙都得㗎，唔需要牙膏㗎。咁我自己做嗰啲咧係對身體再有益啲嘅。例如咧，有啲咩？譬如話椰子油咯，椰子油你如果特別係女士啊，如果有興趣將嗰啲牙咧白到發光嘅話咧，每日含住啲椰子油喺度咁樣喺度鼓動15分鐘，會有奇蹟出現。你完全有光係咩？係好靚好白。你老婆係咪咁做？佢都曾經做過。後嚟冇堅持到。而家我哋自己做嘅牙膏咧係有椰子油啊嘛。咁你咪刷嗰陣時已經喺度做緊同一個類似咁嘅動作。Interesting 啊！時間關係講埋你飲食。飲食咧，我哋係主要係食生酮嘅。咁咩叫生酮？生酮咧就係基本上係減少甚至免去碳水化合物，即係粥粉麵飯、全部唔食嗰啲包餅嗰啲全部唔食，或者食好少。如果真係有陣時，我有陣時真係忍唔住都會去食下潮州粉麵嘅。但係你一個禮拜食一次咁樣就 OK 咯，你唔使日日食咯咁樣。即係我控制喺即係嗰啲碳水化合物大概5%左右就夠㗎啦。主要係因為唔想吸收糖分係咪？唔想其實大部分嘅碳水化合物都係會導致肥胖嘅。咁好簡單，因為由個生理嗰個過程去睇啦。你如果係食咗任何碳水化合物咧，你喺胃入邊好快就分泌成葡萄糖就入血㗎啦。一入血咧，第一個動作係咩咧？就係胰島素就分泌，因為糖喺血入邊咧會係有毒素嘅所以一分泌咧就好大量，好急速咁將嗰啲入咗血嘅糖咧變成脂肪，存喺肝入邊。於是你就脂肪肝啦。咁越急速咁樣將佢消化咗，你就越快就肚餓。越快肚餓咧，你就又食下一餐啦。咁導致一個惡性循環。咁只要你係食肉食脂肪嘅話咧，因為佢係好難消化嘅。你平時譬如話食粥粉麵飯，大概半個鐘之內一定入血㗎啦。但你食一嚿牛扒嘅話咧，可能3個鐘之後都仲喺度慢慢消化緊。即係話你嗰啲營養咧，唔係好急劇咁樣潮水漲退、不停咁樣令到身體頂唔住嘅，而係慢慢釋放。你需要嘅嗰啲能量咧，就係以好長嘅時間慢性咁樣釋放，咁樣入咗你嘅身體咧，咁樣吸收嚟講咧，係就好似你每日翻工唔係狂跑翻去寫字樓，而係慢步翻去寫字樓。咁樣嘅話咧，你個身體嘅各方面都會好好多。但係所有嘅 statistic 講俾我哋知，紅肉唔係對身體好㗎。咁係咪代表嗰啲做研究嘅人嘅經費來源有問題咧？咩意思啊？即係想佢哋做呢啲結論嗰啲嘅嗰啲，佢哋想有咩結論？費就係食蔬菜水果啫喎，係咪？唔係咩？咁好多時咁，你可能係或者係呢個好大嘅問題，就另外要第二個時間去探討。你只可以咁樣講咧，係有好多嘅嗰
嗰啲研究咧，過去一段時間可能係太過傾向咗某一個結論，嗯，或者係有啲經費導致你某一種嘅結論咧，你就容易就會發表嘅。咁呢個係又係一個好大嘅題目，我哋可以另一個時間再講。咁因為咁樣好多呢啲咁嘅研究，導致於是好多人就有一個跟住主流嘅思維去做嘅一個結論就出咗嚟啦，或者嗰啲研究嘅嗰方面嘅成果就出咗嚟。但係長線嚟講咧，你會見到好多做緊譬如生酮或者係平時係食動物脂肪嗰啲人咧，其實係好健康嘅。咁係咪有問題咧？咁其實係已經係呼之欲出嘅。你睇周街好肥嗰啲，全部都係食好多糖，食好多嗰啲碳水化合物嘅。好瘦好健碩嗰啲，當然好多係可能因為做好多運動啦。但係咧我可以自己親身即係證明咧，我其實係我變成比較健康啲之前係食好多碳水化合物，嗰陣時係身體係好重嘅，體重係好重嘅，血壓係好高嘅，各種各樣嘅即係嗰啲負面嘅嗰啲作用咧，都係好明顯。而家就基本上冇乜。幾多年前啊？你嗰陣時仲冇生酮21年尾開始 ？OK，一直堅持到而家。OK，咁你即係點解突然間你係有啲咩病令到你突然間我決定要？唔係有病，係一個朋友，佢話：哇！我6個月之內減咗唔知20-30公斤。我話係咪㗎？咁點樣做㗎？佢話：生酮兼每日一餐。一餐啫。係，咁我咪試下咯。結果果然係3個月之內，我都減咗15公斤。哇！之後就高血壓嗰啲就冇咗啦。啊，頭痛又少咗。嗰陣時有頭痛嘅之前。成日頭痛，你高血壓自然就多頭痛嘅。哦。咁你肥嗰陣時，瞓覺嗰陣時打喊路嗰啲就好多嘅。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副作用，原來係同肥胖有關，同埋同飲食有關。所以你譬如食肉啦，食蔬菜啦，薯仔唔食啦，薯仔少食啦，總之係碳水化合物少食。咩粟米呢啲都少食，都好少食。其實好多出邊講嗰啲嘢，你其實人其實係非洲平原嗰陣時靠咩啊？其實靠打獵嚟滋養身體嘅。點解開始要食飯食小麥咧？係佢開始農業化之後先有喎，之前邊有咁嘅嘢啫？你麵包麵嗰啲咁嘅，其實係過去3-4千年先至出現嘅嘢。之前嘅人類個基因數以萬代之前嘅嗰個涵養嗰個整體嘅嗰個佈局，都係食動物打獵翻嚟。但係嗰陣時短命啲嘅喎。咁你經過，如果係冇咁嘅一個設定嘅話，可能更加短命咧。你如果淨係去非洲平原去食草嘅話，你可能已經死晒咧。OK，即係你要睇兩個可能性啊嘛。咁而家我哋演化成咁樣，其實係設定咧，就係話你食肉咧，其實唔會太多害嘅。OK，同埋佢自己都唔食藥添。盡量唔食藥。食藥咧，其實係冚住你嗰啲症狀。越嚟越多嘅藥，你睇咗之後先發現，其實係為咗藥廠繼續賺大錢。佢冇咩利益原因去醫好你嘅。你只要係成為一個長期嘅慢性病人，不停咁樣食佢嘅藥，撳住嗰啲病徵嘅話，佢咪繼續賺大錢咯。所以如果真係要睇醫生嘅話咧，我其實係比較支持去睇中醫。除非你係急性創傷性嗰啲病，睇翻西醫嗰方面係做得非常之好。但係咧特別係香港醫藥唔係咁分家得明顯嘅地方咧，呢一種咁嘅利益關係，甚至會導致醫生嘅判斷都會有偏差，所以非常小心。即係醫生賣啲藥俾你，因為佢自己有利益喺度嘅。同埋屋企人咧，佢哋都係醫生嚟嘅。咁當甚至而家都周不時就去豪華酒店食自助餐嘅。點解？因為有最新嘅醫療成果出現，全部係藥廠喺度即係俾錢俾啲醫生去
去聽呢啲所謂講座。嗯咁自然聽得多，你咪醫生可能俾人洗腦，你都想有權威話俾你知呢隻藥係 OK 嘅，咁你咪處方咯。所以好多時呢啲咁嘅宣傳嗰啲嘢，我哋作為市民係睇唔到，咁我睇得到我就知，哇，原來有咁樣嘅一個可能會導致錯誤嘅決定喺醫生嗰個層面作出嘅話咧，我哋或者係盡量避免佢。明白。你有冇說服你屋企人冇去過自助餐啊？咁佢都有好多新嘅嘢，有陣時你可能每一次嗰啲自助餐可能有3-4個唔同嘅成果發布啊，或者係有啲新嘅嘅病啊要介紹下，咁唔係個個都係壞嘅嘢嚟嘅，都有啲新嘅嗰啲學術上嘅嗰啲知識啊或者新發現啊都會出現嘅。明白淺淺地講下呢度，其實佢好多嘢講，可以講10個鐘嘅有關健康，仲多過樓市嘅。OK， 希望有機會你再訪問 Eric 多謝你 Eric，多謝。